第一，青光眼本身咧呢个病咧，大部分早期咧都系冇病征嘅。咁好多时咧呢个病都去到末期之后啦，咁啊病者咧个视力啦就慢慢模糊啦，视野咧就越嚟越收窄啦。咁所以呢个病咧有另一个名称嘅喎，叫做视力小偷。咁第二样危险嘅话咧，就系呢个病咧啊系会令到你嘅视力咧啊永久唔可以复原。喺香港有啲嘅研究报告指出啦吓。暫時咧，呢個青光眼咧，香港嚟講係個頭號致盲嘅原因嚟嘅，喺眼科疾病之中。青光眼點解會有呢？個原因係因為咧，眼球裏面嘅防水嘅製造同埋排走咧係不平衡引致嘅，從而引致到咧個眼內壓過高啦，令到嗰個視覺神經咧受壓。誘發因素包括家族嘅遺傳啦。本身有深近視啦，一般嚟講定義多過600度以上啦，血壓高啊，糖尿病啊，一啲本身嘅眼科嘅疾病，例如啲叫話視網膜嘅色素沉病變啦，以前個眼睛受過創傷啦，青光眼藥水咧係一個主要嘅治療方法啦，而絕大部分嘅患者都需要咧長期使用呢啲眼藥水嘅噃。最常見我哋用嘅藥物咧，見到嘅就係個名稱叫做。beta 受體阻滯劑英文名叫做 beta blockers， 咁啊，佢個功效咧就係咧抑制眼防水嘅製造，而另一大類嘅藥物咧就主要係增加眼防水嘅排走嘅。最常見用嘅藥物我哋叫做咧前列腺素藥物類似物，咁啊英文名叫做咧 prostaglandin analogs。激光手術方面最主要都是增加你嗰個叫做防水的排走，即使做完呢個叫做激光的手術都好，可能往後佢都需要繼續使用呢個青光眼藥水去控制佢嘅眼球內壓。咁當我哋開咗蓋之後咧，好多時我都會可能手指接觸到個瓶蓋啦，佢同空氣有接觸啦，甚至乎可能會接觸到我嘅眼皮啊同眼睫毛嘅，咁啊增加咧細菌感染嘅風險嘅。所以喺大部分嘅樽裝嘅青光眼水裏面咧，都會有一啲嘅添加劑、防腐劑啦，去抑制啲細菌嘅滋生啦。雖然咧呢個嘅防腐劑有佢嘅功效，咁但亦都有佢嘅弊處嘅。咁呢個防腐劑咧。除了殺菌之外，亦都會咧對我哋嘅眼球嘅結構咧造成一定嘅傷害嘅。包括咧我哋個眼角膜同眼結膜嘅上皮細胞啦，咁亦都可能咧會破壞我哋淚水入邊嘅油脂層啦，引致到我哋嘅淚水咧比較容易蒸發啦，咁從而引致咧眼乾症。咁青光眼係一個咧長期嘅慢性疾病嚟嘅，係冇得永久根治嘅。咁所以咧長期滴呢啲嘅含有防腐劑嘅眼藥水咧。咁會令到咧病患者嗰個眼睛咧會受到傷害嘅，所以當呢啲青光眼病者佢覺得有以上嘅副作用產生之後，佢可以考慮轉用一啲即棄嘅冇防腐劑配方嘅青光眼藥水。咁一般我哋都要咧好好保護我哋眼睛啦，預防有眼疾啦。咁最基本啦，咁我哋一定要係攝取足夠嘅維生素啦，去保護隻眼啦。咁可以喺食物方面啦，要多菜啦，少肉啦，多啲水果啦。另一樣嘢咧，我哋要緊記嘅20/20/20嘅法則啦。當我哋用呢二產品大概20分鐘嘅話咧，我哋要休息20秒，同埋咧盡量將個眼咧望啲20尺距離以外嘅景物，最好係綠色嘅植物啦。咁啊，從而令到你個瞳孔嘅肌肉咧放鬆。另外就有啲嘅預防嘅措施啦，包括譬如我哋進行啲戶外嘅活動啊，或者戶外工作，如果出面係嗰晚太陽嘅，咁啊盡量咧我哋要穿戴一啲帽啊，呢啲遮啊，甚至乎太陽眼鏡啦，去阻擋啲紫外線，從而減低咧我哋將來患上白內障，甚至乎咧黃斑點病變嘅風險。